Hello， 好歡迎大家嚟到 Patty Penguin 嘅 channel。哇，一段時間冇見啦，你哋幾好嘛？咁今日咧，我哋都嚟睇一個愛情嘅信息啦。咁今日嘅信息咧，就會睇下你同呢個對象咧，嗰個未來嗰個發展會係點，同埋咧呢個對象對你嘅感覺，同埋對呢段關係咧，其實佢最真實嘅諗法又係點咧？咁樣咁最後咧，我哋都會有翻個宇宙建議俾大家嘅。咁眼前有3個牌組，左至右1、2、3咁樣，大家可以先安靜自己嘅心，睇下咧邊一組牌組最有感應啊！咁同埋咧，我哋今日都會有一啲波子啦，俾大家做一個選項。如果咧之前一路有睇 Patty 嘅信息咧，哇！呢啲波子都已經講緊係好耐之前咧，我經常攞嚟做選項嘅。今日我又用翻佢哋，係啦，咁啊可以睇下邊一個波子最有感覺啊！咁我哋可以睇下第一組咧係一個綠色嘅波子，綠色嘅。好，第二組咧係一個透明嘅波子，透明嘅。第三組係一個淺藍色嘅波子，係啦，淺藍色嘅。好。咁都講一下啦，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大眾占卜，所以咧信息未必100%符合你哋嘅狀況嘅。如果你哋覺得個信息唔係太符合咧，可以揀過另一個牌組聽啦，或者聽一組或以上嘅信息，自己參考翻就可以嘅啦。揾一啲自己有共鳴嘅信息去對應參考咁樣。好，咁你哋揀好未啊？咁如果未揀好咧，可以先撳暫停，我哋從第一組開始啊。好，咁呢度係第一個牌組啦。今日我哋一樣有塔羅牌同埋有神諭卡，我哋先嚟睇呢一個神諭卡嘅信息先。好，咁咧呢一個咧你抽到金星呢一張牌咧，就係代表你哋目前嘅關係同埋你同呢個對象兩個人嘅能量合埋而嚟構成嘅一種氣氛啊，一個環境咁樣。咁你哋抽到嘅係金星啊，哇！呢一個咧喺占星學嚟講，或者係即係講到即係塔羅占卜裏面，如果提到金星咧，都係特別係講愛情咧，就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嚟嘅。咁我覺得而家你同呢個對象其實嗰個互動啊，或者你哋嘅相處啊，其實係有一種好大嘅聯繫。但係呢種聯繫咧，我覺得係相對比較輕盈嘅。我諗大部分咧嘅朋友，即係大數嘅朋友咧，我諗可能你同呢個佢而家隱隱約約都有啲互動嘅。縱使你話而家關係未明啊，又或者係已經分咗手啦，仲係好似有啲糾纏啊咁之類。咁但係咧，如果係咁嘅話咧，都唔緊要嘅。裡面咧都會有一種好大嘅啲好啊，即係其實係預示緊咧，你哋嘅感情咧都會係向好嗰方面發展。我諗你同呢個對象咧，而家嗰種互動係即係可以係好尋常嘅，即係大家互相問候啊，又或者甚至會即係出嚟食飯啊、談天說地啊，咁呢啲都有嘅。但係我覺得你同呢個對象都係相對享受而家呢個關係，即係你話哇有冇話好糾結啦、好唔舒服啊？以前有嘅，但係而家咧，我諗你哋已經走過咗呢個階段啦，而且咧抽到呢張牌宇宙亦都想去鼓勵第一組嘅朋友咧，暫時咧放開一啲過往嘅傷痛，又或者係唔好嘗試分析太多嘢，唔好估佢嗰個動機咁多。即係譬如佢揾你嘅時候啊，你可能會諗啊，佢今次會唔會又提復合啊？又或者咧，其實佢只係當我係朋友嚟嘅啫。咁即係你唔需要去喺佢方面諗咁多咯。或者你又唔係佢肚入邊條蟲，你唔會100%知道佢心入邊諗乜噶嘛。咁所以宇宙都鼓勵第一組嘅朋友暫時係可以放輕心情，即係佢點樣去揾你，又或者你自己個感受係點啊？你點樣去主動聯絡佢各樣。總之而家當下你哋嗰種互動，你用一個好輕省、好輕省、好輕盈係啦，無拘束咁樣咧，去同佢互動咧，咁就可以嘅啦。即係去享受而家呢個當下啦，咁樣係啦。咁咧，只要你咁做嘅時候咧，對段關係咧就會有好嘅幫助嘅，就會為段關係帶嚟一啲好運咁樣嘅。咁而家呢一個就係你同佢嗰個即係環境係點啦。咁我哋咧睇下你個對象咧，其實心入邊點樣諗啊？好。
咁呢4張牌咧，首先你個對象就抽到權杖2啦，跟住抽到倒吊人，又抽到皇帝牌同埋寶劍1。咁呢度睇得到咧，呢個對象其實咧，即係成件事好自然嘅，會首先佢而家就係按兵不動觀察，跟住咧就會有行動，跟住就會有溝通，跟住就會講清楚，係啦。簡單而言咧，就係而家佢仲喺度揣摩緊你同佢嗰個互動係點啊，佢或者佢自己有啲嘢籌劃緊嘅，其實係啦。假以時日嘅時候，佢覺得係嗰個好嘅環境，或者係嗰個時候咧，佢就會有一啲行動噶啦，咁樣咯，係啦。咁我哋逐張牌睇下。咁首先佢抽到權杖2啦，呢兩張牌咧可以話佢對呢段關係點睇啦？呢度咧佢自己對你嘅感覺係點啦？我覺得佢對段關係咧，而家其實係心入邊咧都係想同你有一個發展嘅，有一個比較長遠嘅發展，但係又唔敢貿然行動。部分嘅朋友可能涉及一啲遠距離嘅關係咁樣，咁所以咧呢個人咧對於感情嚟講咧，我覺得佢都會聯繫到一啲比較唔係淨係吃喝玩樂嘅，但係又冇好重嘅一種物質嘅叫咩慾望咁嗰種，咁就係同一個人去長遠發展，咁離不開嘅咧就梗係麵包㗎啦咁樣，即係呢啲佢都會諗嘅，即係唔係話即係純粹拍下拖就算，其實個腦入邊咧係會諗下點樣去計劃佢自己個將來咁樣咯，係啦，喺呢段感情度或者點樣去俾一個你會有信心嘅一個將來，係啦。部分嘅朋友即係就算如果你哋係分咗手咧，其實呢個人咧，我覺得佢係籌劃緊咧要再同你去復合嘅，會有呢個動機，有呢個諗法嘅，但係咧唔可以貿然咁樣去行動咁，所以佢都而家可以話係想同你嘅互動多啲，係啦，佢自己都攞多少少信心嘅時候，到佢有呢個100%信心咧，佢就嚟行動，咁就會更加有把握啦，更加容易即係成功啦咁樣咯。但係咧問題就係咧，你哋而家嗰種曖昧咁樣嘅，因為絕對唔可以話關係唔好，因為呢度抽到金星嘅牌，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你同佢，你哋好怕咧去打破而家呢一個關係，或者好怕打破咗而家呢個環境啊！即係而家你哋覺得你同佢嗰種相處嗰種環境咧係尚可嘅，但係咧一有一啲變動嘅時候咧，你哋能唔能夠經得起嗰個變動咧？喂，變好就或者變差點算啦？你哋都會有呢個疑問㗎，咁所以咧就有一種好似好睇唔清楚嘅感覺。講到底都係唔夠信心。咩叫信心啊？信心好多時就係話我哋未見到嗰一樣嘢，我哋都去相信咁呢個就係信心。咁但係而家你哋可能咧係好要睇到一啲嘢咧，先至會覺得呢一樣嘢係真嘅，咁我先至咧會再多行半步咁樣。但係問題咧，正就係而家你哋嗰個環境係冇呢一啲嘢，你哋會覺得係好尋常嘅互動啊，或者係大家都會繼續有 message 有約見面啊，出嚟食飯啊，有陣時可能噓寒問暖啊，什麼啊咩都好，即係總之而家個互動大家都覺得幾好嘅，係啦。咁邊個夠膽去願意去打破咧？咁樣佢都會有呢種感覺，特別係佢抽到倒吊人嘅時候咧，佢更加覺得自己未必咁容易去經得起一種再失去嘅感覺，因為佢呢度有張權杖2，就係講緊佢都想段關係會長遠噶嘛。咁如果而家佢貿然去行動，而佢又唔能夠成功，咁結果佢咪真係好似斷送咗佢自己嗰個感情嘅將來咁樣咯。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嘢咧，佢而家都係等緊，係啦 hold 住先咁樣咯。同埋咧，佢亦都會好多時咧，自己心入邊都會諗好多嘢㗎，特別係對啲譬如音樂啊，或者係一啲藝術嘅嘢咧，都特別感興趣嘅。所以咧，個人嗰個心靈方面咧，或者嗰個靈力啦，都會比較強嘅，係啦。呢度都幾重呢一個意味，呢個倒吊人。咁但係裡面會拖得好耐咯，係啦。過去可能你哋段關係咧，分分鐘可能試過幾次嘅分分合合都未定嘅，係啦。咁所以而家嚟到倒吊人嘅時候咧，呢個佢咧其實好多嘢佢係想等一等先，係啦，睇清楚啲先，同埋咧佢亦都會
嘗試有陣時咧，你可以諗下，你哋關係裡面嘅互動咧，有陣時可能某啲位或者某啲場景咧，會令到佢咧打咗退堂鼓，但係咧其實佢自己咧亦都會再去分析呢一啲事，覺得未必係咁嘅，即係佢嘗試用另外一個角度咧，將啲嘢咧倒轉嚟睇嘅，咁咁會唔會好啲咧？咁樣即係佢自己都會嘗試去 justify 你哋關係裡面咧好多令佢失望嘅一啲場景啊，係其中一個途徑去建立佢嘅信心，或者去儲多啲佢嘅能量係啦，到假以時日咧，咁佢就可以行動嚟啊。同埋咧，佢都會覺得咧呢段關係以前咧有一種幾唔着地嘅感覺㗎。我諗過往咧你哋段關係咧係好似好朦朧咁，行動上可能擺明係我哋係一對㗎啦，但係咧硬係可能就係欠嗰一句係啦，或者係即係冇講清楚其實大家而家個狀態係點，或者對將來係點諗，又或者係你哋知道關係裡面有一啲問題係啦，但係又唔敢去拎出嚟講嘅，好多時會係咁啊。過往係啦，咁所以呢，而家呢個人如果係想有長遠發展，佢今次再一齊返，又或者係你哋可能曖昧嘅佢想同你發展嘅，佢就要更加啲嘢要講得清楚啦，即係唔能夠輕輕帶過啊，或者撇埋一邊唔理就算噶嘛，咁樣係啦。所以咧面對住呢種情況咧，佢就更加要打單觀察下咁樣係啦。但係我覺得咧，往後因為佢抽到皇帝牌同埋寶劍一咧，都幾肯定咧呢個人咧會有一啲行動嘅，比較明確嘅行動，而且呢啲行動咧會為段關係帶嚟幾大嘅穩定性嘅。可以係佢對第一組朋友嘅感覺啦，第一組嘅朋友俾佢咧，可能有時候會係比較強勢啊，即係你哋可能喺段關係度都會係話事嗰個，又或者係你哋自己喺工作裏面其實都做到某啲幾高級嘅位置，有陣時佢一俾埋你咧就會吸比下去，佢都會有呢種感覺嘅。你俾佢哋嘅感覺，你哋好有光芒，而佢咧個光就比較暗啊，咁所以有陣時咧佢又會比較自卑嘅。但係呢啲嘢我諗咧過去咧佢從來冇講過嘅，即係所以咧第一組朋友咧係唔知嘅，所以亦都係如果將來有機會咧，呢啲都可以拎出嚟傾，可以係大家一個互相了解，咁亦都係你哋關係裡面一啲好珍貴嘅資源嚟㗎嘛，好珍貴嘅回憶嚟㗎嘛，咁所以咧可以拎出嚟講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呢段關係咧，我覺得咧佢係將來會有一啲幾明顯嘅行動嘅，係啦，可能會即係幾直接添嘅，但係咧呢一啲行動咧會為你段關係咧帶嚟嗰一種嘅穩定咧，都即係長遠係會有嘅。但係咧喺將來咧，當佢啱啱開始呢步嘅時候咧，你哋會覺得有啲嘢咧可能會嚟得好快嘅，係啦，因為咧皇帝牌雖然係即係一種比較穩定嘅能量啦，咁但係裡面始終對應係白羊座能量呢個。如果係佢突然之間去一個突破，又或者係第一組嘅朋友突然之間好有信心做一個突破嘅時候咧，對於對方咧都會有一種好驚喜嘅感覺嘅，係啊，即係未有一種心理準備去接受呢一樣嘢，但係到呢樣嘢嚟到嘅時候咧，又會好開心咯。同埋咧，將啲嘢會講得好清楚嘅。如果咧你哋即係之前喺一齊過啦，就係我之前講到話有啲嘢過去一路唔提嘅，啲問題一路冇理嘅，我覺得咧將來其實佢咧都好想同你咧一五一十講清楚，又或者你哋已經分開咗一段時間。過去大家經歷過啲乜嘢啊？可能咧一路你哋嘅互動都係講得好片面，但係到將來咧，我覺得呢個佢咧係好想咧將自己嘅諗法啦，都會話到俾你聽嘅。特別係關於一啲複雜嘅關係，佢甚至會講一啲好仔細嘅嘢，即係譬如一牽涉到一啲第三方嘅情況啊。或者寶劍一咧係會有一種150，我係100%，我係好想全然咁樣將我所有嘅諗法都話俾你聽，而且係清晰嘅。不過咧有一個提醒，
就可能佢都會有擔心，就係驚住第一組嘅朋友咧唔接受佢講嘅嘢，係啦，咁跟住咧就容易嗌交。你哋就可以嘗試俾多啲信心佢，因為呢個人咧，如果佢係一個比較感性嘅人咧，要佢去好理性咁樣去表達，對佢嚟講咧其實係難嘅。咁加埋如果你哋真係即係可能平時諗嘢比較快啊，講嘢比較直接啊，用詞比較尖鋭，就好容易擊退咗佢，令到佢即刻唔想講嘢㗎啦。咁所以我諗呢一個咧都係佢一個考慮嘅點啊，我講唔講好咧咁樣。咁所以第一組嘅朋友要留意啦。係啦，咁呢個我覺得有好多嘢佢會係當講到出嚟，即係將啲嘢攤翻開出嚟講嘅時候咧，你哋係會開始去揾一啲可行嘅方法去處理你哋兩個人之間嘅問題嘅，咁絕對係對段關係好。而呢處理咗呢啲問題咧，就會俾到你哋兩個人咧更大嘅信心，亦都係幫到段關係咧一個長遠嘅發展啦，會講得幾遠㗎。我覺得佢呢個就係其實佢心入邊嘅諗法。最核心嗰一樣嘢就係其實佢想有長遠發展，喺感情度希望堅固嘅，希望落實嘅。但係問題在於你同佢嘅過去，又或者即係你同佢如果以前一齊過嘅時候，就係你同佢嘅過去啦。如果你哋係曖昧嘅，就可能係佢自己喺愛情裡面之前嘅一啲經歷，令到佢有啲嘢有啲重擔，佢都仲係拎住嘅。呢啲係佢自己需要去慢慢去放輕咁樣，係啦。特別係如果佢太感性嘅話，佢就好容易將啲畫面咧不停咁喺度重播，好驚啊！第日再同你一齊嘅時候，以前嘅一啲經歷咧又會翻轉頭。咁呢一樣嘢佢係學習緊要去放輕嘅咁樣咯。咁所以佢其實個心入邊就係我想行動，但係我又好驚將來會重蹈覆轍，咁所以咧我又要等待一啲時機，係啦。如果你哋之間有問題嘅時候，其實佢心入邊係好想同第一組嘅朋友去一齊揾一啲大家都覺得係合適嘅方法去處理你哋關係嘅問題，以至你哋嘅關係可以長遠發展咁樣咯。係啦，咁呢度呢就係佢心入邊點諗。咁睇下我哋可以睇下將來佢嗰個即係你哋嘅行動帶嚟嘅一啲發展啊。嗱，我覺得佢係極度咧希望咧衝破而家呢個關係嘅卡住你哋嘅一個點啊，即係咧抽到寶劍八同埋抽到寶劍皇后，咁我覺得係絕對係會有溝通。如果你哋過去係即係而家其實都係翻去呢一個氛圍金星嘅牌，呢個金星嘅祝福。咁你哋個關係個互動其實而家係幾好。如果你話呢一組朋友話唔係我而家咧，就其實同佢冇咩聯絡㗎啦，大家都好靜㗎啦。但係我覺得咧，呢個人其實係真係揾緊一個時候去同第一組嘅朋友咧去打破而家呢個僵局啊。係啦，寶劍八就佢係好想衝破而家呢個局面，但係問題在於咧，好多時佢心入邊真係好多諗法啦，佢好容易咧俾環境啦，俾你哋嘅回應啦，有啲咩風吹草動咧，佢都好容易咧將自己一個諗法咧冚咗，係啦，即係可能我今日我有一個諗法，我諗住行動，跟住咧突然之間見到你哋唔開心，又或者見到你哋回應比較少，跟住佢又可能會不如咁，佢係咪可能唔中意我，又或者佢忙緊咧，咁可能好多嘢諗，咁跟住佢又會將呢個諗法放低，將呢個行動又擱置，咁所以咧來來回回，我諗呢個人都經歷咗好多次，又或者係你哋都有呢個情況，因為其實到底佢心入邊點諗，某程度有啲時候係你哋個形象咧俾咗佢一啲訊息，咁所以不排除第一組嘅朋友好多時你哋自己都會咁樣去諗，就係你哋都會想行動，但係好多時突然之間就會停一停諗一諗先咁樣。係啦，咁但係到將來咧，始終咧佢都係好希望咧，同你哋可以有好好坐低傾嘅，因為咧寶劍皇后裏面都有好多嘅溝通，而呢種溝通咧係大家都會願意聽、願意講嘅，係一齊共同去揾一啲 resolution， 去為你哋段關係咧闢出一啲新嘅方案嘅，而呢一啲嘢咧其實真係有得傾嘅，係啦，自己有啲咩諗法，有啲咩感受，就即管話俾對方聽，對方亦都願意聽。其實佢係好期望做到呢一樣嘢嘅，同你嘅溝通。我唔知過去你哋會唔會，即係好多時係即係佢覺得佢好想講一啲嘢，跟住咧你哋可能思維比較快啊，跟住咧就會閘住咗佢，令到佢咧就好難去講佢自己嘅諗法。我諗第一組嘅朋友真係一個比較權威嘅人物嚟嘅，係啦，始終係一個
比較理性啦，比較諗法多啦，講嘢比較叻啦，言辭比較好啦，各樣嘢係啦，即係佢覺得你其實係一個好優秀嘅一位。呢個佢呢會覺得你哋呢可能本身都好多人追嘅，或者其實你哋要去投入一段關係呢，其實真係好容易。佢呢方面佢都會令到佢有陣時會好驚咯，係啦，咁所以呢個因為寶劍皇后的確係一個幾吸引嘅一個人物嚟嘅，特別如果係講到女性嘅時候就幾理性啊，好叻啊咁樣，你哋就會顯得特別高高在上咁樣，跟住呢，佢就會驚啦。咁但係綜觀而言呢，我覺得佢係好想呢段關係呢係可以打破而家呢個局面。大家有啲嘢係可以攤出嚟講，跟住係可以揾到你哋問題嘅一啲症結，係啦，跟住咧大家去揾一啲方法去處理，甚至如果你哋係就咁簡單啲嘅係曖昧嘅啫，其實你同佢過往嘅相處都未講到話啲咩問題啊，交都冇嗌過，又何來問題呢？佢就會可能係好想了解你嘅過去，又或者佢好想將佢嘅過去都可以話到俾你聽，跟住再慢慢去建立。佢期待嘅呢。佢期待同你段關係係一段富有溝通嘅關係嚟，係啦，咁所以睇得到咧未來你哋3個月嘅發展咧，慢慢咧你會越見有溝通嘅咁樣，係啦，咁呢度就係塔羅牌俾你哋嘅信息，我哋睇下神諭卡點講啊。嗱呢度咧就講到。呢個要放低一啲過去，咁呢度又有一張神諭卡 Let Go， 好重嘅一個釋放嘅意味，就係過往係咪有一啲牽絆呢？呢個其實分開兩大類嘅啫。如果你同佢係曖昧，咁就係可能你同各自各嘅過去係啦，對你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窒礙。咁呢一樣嘢呢，就需要你哋去釋放一啲恐懼啦，或者釋放一啲過去可能你哋曾經好傷心，即係同某個對象可能。呢個對象咧好容易喐啲就講分手，以至令到你哋咧安全感好欠奉嘅，或者佢曾經係同過一個咁嘅人一齊，又係令到佢個安全感咧係完全係崩潰晒嘅。咁所以會成為佢成為你哋踏入下一段關係嘅一啲難阻。咁宇宙咧就同你講啦，如果你想你下一段關係咧係一段好嘅關係咧，就需要釋放你嘅過去，同埋 let go 係啦。呢兩張牌其實係一個幾強調嘅感覺啊，係啦，就係釋放過去，係啦，一啲過去嘅傷痕、過去嘅恐懼、過去嘅一啲缺乏安全感嘅意識啊，要放低啦咁樣。咁如果你同佢係曾經一齊過，咁而家係分開咗或者唔聯絡或者冷戰緊嘅咁樣，就更加係要釋放你哋共同嘅一啲過去嘅一啲傷痕。往往我哋成日諗住過去嘅一啲傷痕，或者係即係好似有本小氣簿咁樣記住對方咧做過啲咩唔好啊、激嬲我啊之類啊咁樣。咁特別咁樣成日喺度重溫啦，喺度重播咧，其實咧對段關係咧都唔係太好。咁所以如果你哋想同呢個佢係可以重建呢個關係咧，放低你哋嘅一啲過去嘅一啲指責、一啲傷痕啊、一啲唔安全感啊，而對你哋關係一個最大嘅幫助，同埋建立關係嘅信心的，而且確係由一個釋放下一啲唔信任開始咁樣。咁我覺得宇宙係俾咗一個好簡單嘅任務，第一組嘅朋友就係咧放低過去嘅一啲唔開心嘅嘢，放低一啲對對方嘅質疑，放低一啲對自我嘅懷疑，咁就已經係為你哋一段關係踏出咗一大步啦，已經係啊，亦都係幫到呢個佢咧可以慢慢去推演呢段關係。咁呢度咧就係宇宙俾第一組嘅朋友嘅信息啦。唔知你哋有冇聽到呢度？如果有嘅話咧，就懇請你哋 like、share、comment 同 save， 因為咧透過呢啲行動咧，其實真係可以咧幫呢條片啦，可以帶到俾更加多嘅觀眾啦。我成日都話能量會流動嘅，咁如果其他觀眾有聽到呢個信息有啲支持，有啲力量，其實咧你哋都創造緊一個好好嘅能量。咁希望有一啲好嘅能量會流到第一組嘅朋友身上，希望你同呢個佢咧嘅愛情咧都順順利利。係啦，呢一個係一個大眾占卜啦。咁如果你哋今日聽完呢個信息，都覺得呢個信息對應
到想揾 Patty 做翻一個個人信息咧，歡迎你哋喺 Instagram 揾我或者 email 揾我咧，做翻個查詢預約係啦。咁係咯，歡迎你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咁嗰邊都有啲 oracle message 嘅。咁喺我未有 video 嘅時候咧，你哋都可以睇下啊嘛咁樣。最後最重要就係訂閱啦。你見到我啲片咧，其實咧以前咧，如果一路有睇開 Patty 嘅信息咧，我啲片咧係有2個語言啦。咁而家咧我就做1個語言，但係有做字幕嘅。咁啊，其實咧我想講咧，做字幕咧用嘅心機咧同時間咧，其實都係超多，仲多過我做2個語言，即係講即係國語同埋講呢個廣東話係啦。因為咧執翻一啲靚嘅字幕咧，其實真係要用好多心機係啦。咁啊，所以如果你哋都覺得 Patty 嘅信息咧對應到係啦，同埋嗰個心思咧都值得鼓勵，就懇請你哋訂閱啦。咁如果你哋係新朋友，第一次嚟聽 Patty 嘅信息，都覺得呢個信息好對應到，都懇請你哋訂閱，因為咧你哋嘅訂閱咧對我嚟講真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嚟嘅。好，先多謝你哋。好，咁今日咧嘅占卜時間就嚟到呢度，我哋下一次嘅占卜時間再見。好，咁呢度係第2個牌組啦。咁今日我哋都嚟睇一個愛情嘅信息，咁會睇下你嘅對象其實心入邊係點諗啦，以至你哋未來3個月嘅發展。咁今日我哋一樣有塔羅牌同埋神諭卡，我哋先睇呢一個神諭卡先，同埋塔羅牌都可以打開嚟睇下。好，咁而家你哋就抽到呢一個神諭卡，係天王星嘅能量啊！咁呢一個神諭卡咧，其實就係你哋嗰一個環境，而家身處嘅環境，你同呢一個對象即係大家共同有嘅各自各有嘅能量，然後就建構成一個點樣嘅環境。咁天王星嘅能量係點嘅咧？咁其實就係一個比較有自我啦，比較要空間啦，同埋咧諗法上面會比較古怪，比較稀奇古怪嚟嘅。咁我覺得咧，而家加埋塔羅牌嘅情況啦，我覺得呢一組牌咧，其實應該牽涉到幾多係複雜嘅關係嘅，即係牽涉一啲第三方嘅能量會比較多，係啦。咁而家呢一個天王星嘅能量，你哋會覺得而家咧其實應該好攰嘅。我覺得第2組嘅朋友咩狀態都好，曖昧啦，分咗手啦，或者其實係冇乜聯絡，係啦。咁我覺得個情況都係好糾結嘅。就算你話未開始咧，其實應該幾大嘅原因係源自於有第三方嘅能量喺度，所以令到你哋咧開始有一個自我評估，係啦，我應唔應該投入呢段關係咧？咁樣甚至已經係即係同呢一個對象有一個極度曖昧嘅發展，基本上大家都係知道朝住嗰一個即係喺一齊嗰個方向行緊。因為呢一樣嘢咧，其實同埋建構講緊嘅咧，裡面會有一個幾突如其來嘅轉變啦。第一樣嘢咧就係呢一段關係對於第2組朋友而言咧，其實都係意料之外嘅，即係可能你哋過往即係一個理念啦，都係覺得關係咧係1對1嘅，係啦，唔會有第三方嘅能量嘅。咁所以而家但係呢段關係真係真真切切咁樣嚟到你哋個心裏邊，係啦，真係你哋遇到啦咁樣。咁但係就真係中意咗呢個人，又或者對方中意咗你咁樣。咁但係呢一個佢可能有對象，又或者係你哋本人有對象，係啦，即係將你哋既有嘅一個理念啦，一個模式咧，完全打破咗嘅，係啦，係一個好意料之外嘅氛圍。咁另外一樣嘢，你哋會咧不停咁喺理性上面提醒自己咧，唔需要咁投入呢段關係。就算你哋係好投入呢段關係咧，你哋都會同自己講咧，你好容易抽身啊！話走我走咧，即係你哋會覺得理性，我係100%投入呢段關係，喺呢段關係度，我都係真心嘅，係啦。咁但係如果外在嘅環境唔許可，我都依然可以好容易、好鬆容咁樣就 let go。咁另外一樣嘢，你哋會
覺得自己有能力去創造一個屬於你哋嘅環境，係啦，即係甚至可以打破傳統。不論你哋什麼狀況都好啦，我覺得第二組嘅朋友咧，而家個能量咧都係好強大，係啦，咁同埋咧呢個對象都係，咁我覺得你哋而家知道有呢件事喺度，知道呢件，甚至知道呢件事即係世俗嚟講係唔啱嘅，咁但係你哋依然會去做咯。對於感情有一種勇往直前嘅感覺嘅，天王星就有呢一樣嘢，係啦。咁呢度就係你哋個氛圍啦。咁另外呢，而家呢個對象呢，其實我覺得佢係好攰嘅。第二組嘅朋友對於呢個對象嚟講呢，你哋都係一個好突如其來嘅一份禮物啦。對於佢嚟講，一個 Tower 嘅牌卡同埋一個權杖十。對應火星嘅能量咧，好突然嘅，好快速嘅，係啦，呢兩樣嘢夾埋，我覺得真係對於你同佢嚟講咧，呢段關係都係真係好意外，大家完全諗唔到，甚至係你哋識咗好耐，根本冇諗過會發展成為情侶，或者對對方有感覺，但係呢件事真係發生咗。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講緊可能幾個意象嘅。第一樣嘢就係頭先我講嘅複雜嘅關係啦，同埋大家覺得好意料之外嘅。第二樣嘢咧就係曾經可能你哋經過激烈嘅爭吵，係嘅。第三樣嘢咧就係可能甚至俾人發現過，以至到你哋而家嗰個狀態咧就可能係處於一個極度糾結嘅狀態，即係無論你哋係而家和好咗又好啊，還是係已經冇好少嘅嘢講都好啦，但係兩種情況咧，都令到第二組嘅朋友咧，同埋呢一個人咧，都係極度嘅憂心啊！好攰，好唔舒服，因為嚟到權杖十都有好多嘅限制。明明咧，其實你同佢都係好中意大家啊，亦都覺得好適合嘅，但係奈何實際上面好多嘅框架令到你哋唔能夠前進，咁只係能夠好緩慢咁樣，可能停滯咗，棘住咗喺度，即係就算前進都係一步一驚心咯。但係你哋個對象嗰種情況咧，我覺得佢係會視之為而家呢一個狀態咧係差唔多尾聲，即係唔係話同你哋嘅關係完結，因為往後都仲有張戀人牌，而係呢個悶局啊，呢個咁災難性嘅情況咧，都差唔多嚟到一個尾聲，即係往後應該就會好啲咁樣，一步一步咁樣都係即係咬緊牙關咁樣去過渡咯。即係你哋面對關係實在太多不可知啦，有好多變動嘅情況，好多突如其來嘅意外，即係就算你哋繼續喺一齊嘅時候，你都會預計自己同呢個人咧，可能唔知幾時又會遇到一啲好棘手嘅難題，需要你哋兩個人去面對嘅。我又覺得呢一個情況咧，你冇為是但一方咧就抌低另外一方，完全唔理呢壇嘢你自己搞掂啦。我就覺得冇嘅，完全係兩個人嘅事嚟嘅。咁但係兩個人承載嘅時候咧，的確係會個burden 減輕一啲，但係你哋個心仍然都係會好驚、好擔心，但係都覺得好重。實際外間嘅條件咧，外間實際嘅環境咧，對你哋嚟講實在係太過沉重，嗰個框架實在太過唔舒服，係啦。咁所以，真係成件事我就覺得係好大嘅糾結，同埋你哋個對象咧，應該而家係或者係你哋啦，第二組嘅朋友啦，係面對住真係一啲好實際嘅條件，令到你哋唔能夠喺段關係咧前進。即係除咗第三方嘅能量之外咧，而呢個第三方嘅能量，可能你哋係面對緊好多實際嘅現實環境，例如錢啊，例如一啲資源嘅分配啊，或者地域上面嘅困難啦，呢啲好物理性、好實在嘅嘢咧，係綁實咗你哋，令到你哋唔能夠運用你哋嘅自由意志啦，去為呢段關係開創更加多嘅可能咯。係啦，就有呢一樣嘢。咁我覺得未來咧，呢個對象睇呢段關係仍然係覺得即係而家同埋未來，我覺得佢會係好啲嘅。而家佢仲係覺得好糾結，覺得呢段關係咧，其實好似好多嘅爭奪啦，好多嘅權力啊，或者係角力啊咁樣。嗱，如果唔係牽涉第三方嘅能量咧，其實你同佢個關係上面呢個對象都會覺得係有一種角力喺度嘅。有陣時可能會講緊比較一啲權力上面嘅操控啊等等嘅嘢，又或者係即係啱啱係啦，我覺得幾大程度呢組朋友咧，應該啱啱同
即係你哋兩個人應該嗌過交，又或者係有啲不和咁樣咯。因為你呢度出現咗呢個寶劍五，都係一個好重嘅競爭嘅意味，同埋好似係嗌過交啊、啲紛擾啊咁樣。而家呢個對象其實都應該幾唔開心㗎，佢要面對生活上面嘅嘢啦，面對感情上面嘅壓力啦，你哋又好啦，第三方又好啦，但係呢啲嘢咧完全對佢嚟講真係吃不消啊！咁加埋而家佢睇段感情，佢都覺得好辛苦啊！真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佢知道佢預示到自己將來呢段關係都仲需要有段路要行，同埋會有一段辛苦嘅時間，有一段攰嘅時間。咁但係佢會堅持咯，係啦。呢一個係暫時性嘅，即係佢覺得。咁另外到將來咧，佢就出現咗節制牌，佢覺得咧大家係有得傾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人咧而家係慢慢消化緊自己個情緒，以至佢未來可以慢慢咁樣揾翻一個好嘅時候去同第二組嘅朋友咧去討論，係啦，去傾。因為 Temperance 呢個牌卡都有好多大家唔同嘅諗法喺度，或者唔同嘅感受，但係最重要嘅咧就係大家願意去傾，願意去溝通，同埋願意聆聽同埋接納，好大嘅可能性嘅。其實 Temperance 呢個牌卡，因為最主要其實你哋個紛擾好多時就係嚟自於溝通唔夠啊，第三方嘅能量我覺得係重嘅，咁所以就更加需要一種大家互相接納，或者共同揾一啲方法，大家都覺得舒服嘅，大家都覺得合宜嘅去處理你哋關係嘅問題。你哋呢個對象就係等緊呢一個機會。咁如果你話我可唔可以去促進呢一樣嘢呢？咁其實係可以嘅，即係如果你哋喺有限度嘅聯絡，你咪即管可以俾一啲信號佢咯。咁呢一啲都係一啲正面嘅信息、正面嘅信號，令到呢個對象能夠鼓起佢嘅勇氣，又或者加快佢嘅復原啦。因為佢始終唔開心，都需要一個療愈。而你哋嗰個回應咧，對佢嚟講咧，都係有一個療愈嘅意味喺度嘅。咁所以如果你哋想促進呢段關係咧，就可以俾多啲回應佢，俾一啲正面嘅回應佢，甚至即係講得直接啲啊。其實你都想傾，或者你都知道段關係有啲咩問題，你自己嘅諗法係點呢？咁其實你可以話俾佢聽，跟住佢就會覺得多份安心嘅感覺，係咁都會更加願意約到出嚟傾啊，又或者係即係講電話又好，咩都好，起碼大家都會有交流咯。佢係等緊呢一樣嘢，同埋如果你哋係牽涉到一啲遠距離嘅狀況，令到你哋好難去傾呢。第一，你哋就可能即係大家仲喺各自個嘅地方，咁就可能透過一啲即係電話或者 message 啊等等嘅嘢，其實真係好多方法都可以聯絡。咁甚至咧呢個對象嚟你嘅地方，或者你去呢個對象住緊呢個地方，大家真係可以見面，大家可以去傾咯，去溝通係啦。但係呢一樣嘢係需要等待嘅。將來咧呢一個傾嘅畫面咧，其實係會好柔和、好舒服。以前即係呢個對象就會即係而家起碼佢覺得係一個好糾結。同埋容易嗌交嘅。以前過往一傾咧都好容易，因為大家諗嘢好快，又或者好喺自己個立場諗。咁事實係嘅，可能如果你哋牽涉到一啲比較複雜嘅關係咧，的確係會好快聯想到啊，就係我哋之間係得呢個原因嘅啫，冇其他原因令到我哋而家嘅關係咁膠着嘅咁樣。咁但係其實可能段關係裡面即係仲有其他原因噶嘛。咁但係就好容易攞咗一個最大嘅原因出嚟講，然後呢一樣嘢咧會成為你同佢之間嗰個 defensive mechanism， 即係一個自我防禦個機制，就係呢一樣嘢令到我哋唔能夠前進，唔係我嘅問題咁樣，即係一啲好 factual 嘅嘢嚟嘅。咁但係咧好容易就因為一講到呢一啲咧，好容易就會有個憤怒喺度啊，咁變咗憤怒，咁發咗出嚟就發脾氣啦。咁另外嗰方就一定唔好受，甚至你哋兩個大家都有發脾氣嘅時候咧，其實係咩都講唔到啊，即係成個溝通咧係好冇效率噶。咁但係到將來咧呢一個對象就覺得咧
個畫面唔同咗，大家傾嘅時候咧，真係心平氣和咁傾，咁自然咧就會有效率，即係傾到你哋想傾嘅嘢，知道你哋想知道嘅嘢，同即係你哋兩個人咧內心裏面咧，其實有最柔和嘅一面，但係從來好似冇俾對方知啊！我覺得呢啲牌卡咧，全部係冚埋咗，好多時係講緊事理上面嘅嘢啦，講緊一啲是非黑白嘅嘢啦，又或者係拋出嚟咧，拋得好快嘅，即係呢啲諗法。但係咧呢一啲嘢嘅底下咧，最深層嗰樣嘢就係其實源於一個在乎，一個唔捨得，係啦。咁所以呢啲嘢以前有冇講咧？好少啊，我覺得。所以呢個對象其實佢嘅潛意識咧都會係希望將來如果有機會嘅時候，我哋係咪可以俾對方知道呢啲內心最柔和嘅一面咧？我相信聽緊信息嘅你哋，其實你哋聽到呢刻，你哋其實個心都會有一種悸動，都會覺得其實係嘅。即係以前我點解要咁樣去嗌交呢？即係嗰種溝通真係我哋都真係好流於一個事理上面嘅拗撬喎。即係我講贏咗佢我就係無愧啦咁樣。但其實係咪嗰樣嘢係咪你最想要嘅嘢咧？我相信唔係。如果唔係，你今日唔會嚟聽 Patty 嘅信息。所以其實你哋內心咧係有最柔和嘅一面，係啦，最溫柔嘅一面。係啦，你哋而家就算靜落嚟咧，即係冇得同呢個對象聯絡，或者好少，即係一啲好表面嘅聯絡。但係其實你哋內心都渴望有一個時刻可以將呢一面話俾呢個對方知，你哋最真實、最溫柔嗰種感覺，對呢份關係嘅睇法，對呢份關係嘅感動咧、感覺咧。傳言話俾呢個對方知，你哋都好希望有呢一樣嘢。咁呢一樣嘢會唔會有呢？將來係咪真係可能呢？可能嘅呢一樣嘢，因為嚟到戀人牌裏面就充滿療癒嘅意味喺度嘅。呢一個牌卡係一個好大嘅祝福，而且裏面都牽涉好多溝通嘅。我覺得你哋有溝通呢，係會有一啲比較淺層嘅嘢去溝通，比較輕盈嘅一個話題，問一啲好尋常嘅嘢啦，即係問好啊，你最近點啊？轉咗工啊？又或者你哋會透過你哋嘅社交媒體知啦，話俾你啲 followers 啲啊，又或者其實你知道呢個對象都幾恆常去 stalk 下你哋嘅，你哋可能會 po 啲 story 啊，俾佢睇到啊，咁樣 update 啊，其實無形中 update 下佢啊，佢都可能有呢一樣嘢，你哋可能即係大家做緊相同嘅嘢，咁即係透過呢啲渠道啦，得知對方最近期嘅消息，從而就係從呢一啲消息開始係啦，聯絡翻，慢慢講翻即係輕盈啲嘅話題，然後咧就可能會講得深入啲咁樣，就係一個療愈嘅開始。係啊，The Lovers 嗰個療愈咧，其實係真係都幾直接㗎，語言上面會俾對方知道啦，即係你會覺得係好真誠，聽到對方咁講，又或者對方聽到你哋最真誠嘅一啲感受咧，其實一個內心咧都會融化。之前呢啲咁嘅 Do Re Mi 呢啲咁嘅牌卡咧，之前嗰啲咁嘅紛擾咧，其實都會藉着大家一個真誠嘅溝通，一個軟化咗嘅心，呢啲嘢全部係可以即係減輕一大半，係啦。咁自然即係再時間去嘅推演啦，或者大家都願意去信任，願意投放時間咧，其實你哋段關係咧係可以慢慢修復。但係呢一樣嘢，我覺得都幾慢嘅，因為嚟緊一張寶劍六都係一個比較慢嘅牌卡，但係明顯地就係講緊有改善。呢個改善點嚟呢？就係從溝通開始，溝通裡面大家係真誠嘅，然後係裡面有療愈嘅意味，甚或呢裡面都會講到一啲選擇嘅東西。如果你哋係牽涉緊一啲複雜嘅關係呢，呢個對象或者你哋呢，其實都已經有一個選擇。你哋會願意去將你哋個選擇話俾對方知，因為呢段關係始終係你同佢，佢都好需要知道你哋點諗，你亦都需要知道佢點諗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喺將來咧係會，即係而家其實呢刻咧，即係其實大家好得意呢組真係好微妙，就係其實呢刻
即係你哋就算唔睬都好啦，或者係好片面嘅交流都好啦，但其實內心係有對方，都好想有一個即係好真實嘅一個交流、一個互動、一個畫面，係啦。而家係好渴望呢一樣嘢，而呢一樣嘢咧，將來咧好大機會會達成。咁而且裡面牽涉到啲選擇啦，選擇係咩咧？選擇我願意俾佢知我心意啦，選擇我願意揀呢段關係啦。我選擇去療愈呢段關係，亦都俾呢段關係去療愈我。而呢啲選擇係帶好多嘅修復。咁將來嚟到寶劍六呢，你哋會各自各都而家可能整理緊自己對呢段關係睇法啦。有好多物理上面嘅嘢啊，譬如如果你哋遠距離嘅，將來你哋個計劃係點啊？住邊啊？又或者其實你哋已經籌劃緊，或者呢個對象已經籌劃緊一啲修復嘅可能，或者佢有一啲機會係啦，令到佢係可以造就到你哋段關係嘅。啲例如可能轉咗工作地點啊，轉咗工作啊，又或者係一啲資源上面嘅分配啊，真係因為寶劍六裏面牽涉好多嘅唔同範疇嘅方法，各式各樣嘅方法係可以令到你哋嘅關係咧得以修復，但係呢啲嘢係大家要去傾要去講，同埋會比較慢嘅嚟得。但係明顯嘅咧就係知道你同佢都會知道咧，將來段關係咧係一步一步一步咁樣咧，由一個唔係幾好嘅狀態改善緊咁樣。就係問題，你哋願唔願意去投放呢個時間俾呢段關係去修復咧？因為咧寶劍六你見有6把劍喺度，你可以當係大家咧都會係將自己嘅諗法講出嚟，而呢啲令到關係修復嘅可能啦，係靠你哋去交流去傾咧，先至可以嘅。因為裡面都牽涉到啲水瓶座嘅能量咧，都係幾講一個唔係幾跟大眾既有做法係啦，唔係幾講既有做法嘅一啲方法，所以都需要你哋願意去試嘅咁樣。不過我又唔擔心，因為呢個你哋而家個氛圍抽到個天王星嘅能量，其實你都有咗心理準備去迎接呢一樣嘢，你個對象都係嘅，因為呢個牌卡呢個咁獨特嘅環境啦，你哋處身一個咁獨特嘅環境，或者你哋嘅狀況係比較唔係大眾社會嗰一套呢，其實你哋已經係準備好係啦，自己嘅能量，咁好好發揮呢種能量呢，其實配合時間呢，係相信比較會造就到你哋段關係。但係你哋應該最大嘅其中一個好大嘅問題咧，就係可能你哋都係比較急啊，個人係飲啖水先。比較冇耐性啊，就係我要好多時，我要好快見到一個效果嘅，睇得出呢啲牌卡咧，都知道你哋個人係心急，或者呢個對象好心急嘅。講完咧，講一次唔明，講兩次唔明，講三次就懵噶啦。其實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呢一張牌卡咧，其實都係第二組朋友嘅一份功課，或者係你哋段關係嘅一份功課，就係需要時間。過往咧就係因為你太過心急啊，1、2、3呢啲牌卡太過心急，太過敏啊。係啦，好容易就發敏陣發脾氣，咁就咩都好難講得到，咁變咗其實大家係有心願意呢段關係變好，但係基於大家太過 impulsive， 跟住咧就結果大家嬲，跟住我哋就唔講啦，唔講嘅時候就係段關係咪就係擱置咗喺度咯。但係將來咧，你哋係先有療愈，然後咧會慢慢係再願意放時間。但係我相信裡面咧呢度可能都會有少少波瀾喺度嘅，即係都會有陣時會嬲啊，係啊，講下會邀兩句啊咁樣，咁跟住對方唔舒服啊咁啊，唔好講住啦咁樣。但係我覺得咧呢種即係可能以前咧你哋一嬲可能嬲好耐咁樣，或者係好容易嬲，但係呢個咧，我覺得係來來回回都會有呢啲情況，但係我覺得你哋都好明顯知道係改善緊嘅，同埋今次咧，因為大家咧係先俾對方知道自己最真實嘅心意，其實咁一翻嚟呢一個核心，其實冇乜嘢係講唔到或者做唔到咯段關係。咁呢一個就係呢個對象同埋你哋
將來3個月嘅一個狀況，係啦，咁我覺得即係而家同未來，而家縱使你嘅關係係停滯咗咧，將來係就係簡單而言就係明顯地見到一個改善。跟住我哋睇下神諭卡有咩講啊？呢度咧就同第二組嘅朋友講咧，要正面，保持正面就可以啦，係啦。咁呢度就係其實係呼應緊呢度嘅開始 Temperance 同埋 The Lovers 嘅嗰一樣嘢，保持樂觀，保持正面就可以。但係我覺得咧，你哋其實咧都正面都樂觀嘅，只不過係辛苦啫，係啦，唔同嘅嘢嚟嘅。即係如果你話好悲觀嘅時候咧，就會係覺得係暗淡噶嘛，所有嘢咧都係搞唔掂噶嘛，所有嘅方法都係行唔通噶嘛。但係對於第二組嘅朋友而言，同埋你哋個對象而言咧，覺得係而一段關係辛苦，但係你哋個腦入邊，你哋其實覺得係 work out 噶，係 OK 嘅呢一樣嘢。咁但係問題就係在於攰咯，又或者係停滯咗，只不過係咁啫。咁所以我覺得你哋其實都相對樂觀嘅，而且咧呢張牌卡同埋The Lovers 同埋寶劍六咧，我覺得你哋唔會咁容易被擊倒嘅。其實第二組嘅朋友係啦，咁所以咧宇宙就再一次去肯定你哋，同埋再提醒保持正面就可以啦咁樣。咁呢度咧就講到一個由一個insecurity 係啦，缺乏安全感開始。過往咧呢個牌卡我覺得比較係宇宙上關心一啲比較有複雜關係狀況嘅朋友，因為咧呢度係講到一個月亮喺巨蟹座。我哋話月亮喺巨蟹座咧，飲啖水先。都好講感受，裡面嘅好多嘅安全感，好多嘅歸屬感，我願唔願意去信任呢？或者好多嘅自我保護，呢啲嘢咧好敏銳嘅。對於第二組嘅朋友嚟講，特別係如果你哋有複雜嘅關係，兩樣嘢啦。第一就係如果複雜關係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會講到妒忌，講到一個缺乏安全感。另外一樣嘢咧，就講到一個想建立一個屋企，想建立一個避風港，係啦。呢兩個主題咧，好敲到第二組朋友嘅心噶。咁所以咧，如果你哋想呢段關係好咧，需要嘅係喺呢個缺乏安全感嘅一個過程裏面咧，慢慢穿越過嚟，係啦，咁先至係可以令到你哋段關係咧穩陣嘅。但係我覺得咧喺呢個即係呢一樣嘢咧，其實過往咧你哋有啲人咧即係覺得好 insecure 嘅時候咧，就係會不停咁喺度問對方喺邊啊，或者瘋狂咁打電話，瘋狂咁 message 要對方影相報備等等。但係我覺得咧，第二組朋友呈現嘅嗰樣嘢咧，唔係呢啲，而係咧出現咗喺你哋嘅嗌交上面。你哋嘅嗌交咧，我頭先講到講事理嗰種嗌交嘅，易發脾氣嘅，但係裡面揭示緊嘅嘢就係源於你哋嘅唔安全。呢樣嘢嗰種唔安全咧，唔係淨係address 呢一個對象嘅，而係你哋喺你哋嘅戀愛入邊咧，過往嘅一啲經歷咧，都可能曾經令到你哋有極大嘅缺乏安全感呢個狀況啊。咁所以你哋好容易聯繫到對象會唔會抌低我，特別係如果你哋複雜關係嘅時候咧，更加會有呢個感覺，即係呢個對象係咪隨時會走咧？因為呢兩張牌卡咧係俾第二組嘅朋友，咁所以其實宇宙感覺到你哋嗰個缺乏安全感呢一樣嘢，其實好影響你哋嘅感情。咁所以宇宙就想同你哋講，其實要由一個先穩定自己嘅心開始，亦都係願意面對自己嘅缺乏安全感呢一樣嘢。嗱，我頭先講到咧，就話你哋嘅咪好有療癒嘅意味嘅，就係源於你願意去將自己最真實嘅感覺話俾對方知。所以咧，如果有機會咧，第二組嘅朋友咧係可以話俾對方知，其實你係有幾大嘅擔憂，幾大嘅驚，好驚對方會遺棄你，一走了之。呢啲感受咧，其實喺你心底裏面即係收埋咗好耐，但係你從來冇俾過對方知。而你演繹嘅方法就係鬧或者嗌交或者講好多事理上面嘅嘢，令到對方咧唔能夠反擊啊。但係咧，呢啲嘢全部就係圍繞住一個主題，就係你好驚得返自己一個。我諗呢一樣嘢其實真係一個好大嘅核心，令到第二組嘅朋友咧
驚得咁緊要，係啦，因為咧呢一個牌卡裏面咧，對於感受上面敏銳，而感受係好多樣噶嘛，各形形色色嘅感受噶嘛，而嗰種驚得返自己一個，驚俾人抌低呢一樣嘢係最敲到第二組朋友嗰種恐懼。咁所以呢一樣嘢呢，需要第二組朋友慢慢咁樣去跨過。所以宇宙就同你講，其實你係要保持一個正面，係啦。而家既有嘅能量，如果你係正面，你就好好保持。但係內心最需要療愈嘅嗰樣嘢，就係一個 insecurity。而同呢個對象有機會再聯絡嘅時候，不妨俾佢知，可能佢從來唔知嘅，淨係覺得第二組嘅朋友點解係你哋講嘢好叻，諗嘢好快，但係即係次次嗌交都拗唔過你哋嘅。咁但係其實佢未必咁醒聯繫到呢一樣嘢，就係源於你哋嘅驚，你哋驚呢段關係冇咗，你哋驚自己一個。其實呢一個對象可能就係好想聽到你哋覺得佢係如此重要，就係嗰一個避風港，係等我喺面對世情好攰嘅時候，我可以有一個令我好舒服嘅地方，一個好安樂嘅地方，可以將我自己嘅感受無所顧忌咁樣去呈現出嚟，就係呢一個避風港。你要俾佢知嘅，就好似呢張牌卡咁樣，你見到呢個女仔好似即係呢度好明顯唔係一個避風港啦，呢度仲有啲浪拍上嚟，係啦，但係佢係好想有一日話到俾佢心目中嘅對象知其實正正就係需要一個避風港，係啦，你就係嗰一個避風港啦，咁樣我就喺你嗰度揾到一個歸屬感咁嘅意思咯，係啦，咁呢度就係宇宙俾第二組朋友嘅信息啦。咁我覺得今日呢個信息咧，雖然係對於第二組朋友嚟講，我知道你哋經歷緊一個好沉重、好大負擔嘅一個感情，但係我睇得到咧，就係你哋嘅關係咧，未來咧會有一個改善嘅。同埋咧，呢個對象個心其實都有你嘅，所以假以時日，我覺得你哋可以嘅話，就即係俾多啲正面嘅回應佢，同埋好好面對自己呢個 insecurity 嘅感覺，係啦，係由所有嘅關係咧，都係由療愈自己嘅不安全感開始，幫到你哋嘅感情好多嘅呢一樣嘢，係啊，希望今日嘅信息幫到第二組嘅朋友啊！唔知你哋有冇聽到呢度？係啦，聽埋先走啦。既然都聽到呢度，如果咧你哋中意今日條片咧，就記得 like、share、comment 同 save。咁希望咧透過你哋嘅呢啲行動咧，可以將呢條信息咧可以帶俾更加多嘅朋友。我成日都話啦，能量咧會流動嘅，咁希望有一啲更加多嘅朋友睇到呢一個信息，而佢哋嘅心咧都有一啲療愈嘅意味，或者感覺係好啲嘅，覺得有支持嘅。咁其實第二組嘅朋友都創造緊一個好好嘅能量，亦都希望有啲好嘅能量回流到第二組朋友嘅身上。希望你哋嘅愛情咧都發展得順利。另外係啦 Patty 嘅 Instagram 好歡迎你哋 follow 嘅，咁嗰邊都有好多 Oracle Message 咧貼出嚟，可以即係得到宇宙嘅信息。咁另外今日嘅信息係一個大眾占卜啦，咁如果你哋覺得呢個信息對應到，都想揾 Patty 做翻一個個人信息咧，歡迎你哋喺 Instagram 揾我，或者 email 咧揾我做翻個查詢同預約，係啦。咁最後最重要就係訂閱啦。咁如果你哋今日聽完呢個信息覺得好有共鳴嘅，就記得訂閱啦。咁如果係新朋友第一次嚟聽 Patty 嘅信息，都覺得呢個信息咧好對應到，都懇請你哋訂閱，因為咧其實你睇翻我之前啲片啦，就會做兩個語言嘅。咁而家咧我就做一個語言，但係咧我就有做字幕啦。咁我想講咧，其實做字幕咧都係一個非常之用心神、用時間嘅工作嚟嘅。我意思係即係做一啲靚嘅字幕啦。咁即係有大量嘅後期製作都要做，咁用嘅時間咧絕對係比我拍兩個語言咧仲要多，咁所以咧其實真係非常之用心去做嘅呢條片咯。咁係啦，如果你哋都覺得 Patty 呢一個心思值得鼓勵，就懇請你哋訂閱啦。呢一個訂閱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嚟嘅，先多謝你哋。好，咁如果係新朋友第一次嚟聽嘅，都懇請你哋訂閱，係啦，多謝你哋，多謝。係啦，咁今日咧嘅占卜時間咧就嚟到呢度，我哋下一次嘅占卜時間再見。好，咁呢度係第三組嘅信息啦。咁我哋今日一樣有塔羅牌同埋神諭卡。我哋先睇呢一個神諭卡同埋塔羅牌嘅信息先。
嗱，呢一個神諭卡咧就係第三組朋友嘅能量同埋呢一個對象嘅能量，大家建構出嚟一個點樣嘅環境咧，即係你哋而家經歷緊一個點樣嘅氣氛啊，點樣嘅環境咧？我覺得呢組咧好講一個一對一嘅意味啊，呢個第七宮嘅意思都會講到一啲一對一嘅意味啊，一對一嘅關係啊咁樣。我覺得呢組可能有部分嘅朋友會牽涉到一啲複雜嘅關係嘅小部分係啦，但係我覺得會有一種比較似係好落實關係嗰一種嘅，即係如果你話你哋而家關係麻麻地咧，我覺得呢個對象同埋其實你哋咧啲都會朝住一個比較好、比較穩固嘅方向去發展嘅，所以就唔使太擔心。但係裡面咧就牽涉到一啲兩個情況啦。如果你哋係即係冇複雜嘅關係咧，我覺得會牽涉到好多一啲外間嘅意見啊，又或者係一啲嘅物理方面嘅層面啊、物質方面嘅層面啦，去影響緊你哋。如果係複雜嘅關係，就顯然係一啲第三方嘅能量去影響緊你哋啦。咁所以咧，呢一個能量其實咧，我覺得佢呈現出嚟咧，就係你同呢個對象咧，都視對方為嗰位，係啦，就想有一個穩固嘅發展嘅。其實呢度呢啲牌卡都有講到一啲想長遠嘅發展。穩固嘅發展，同埋咧肯定嘅咧就係心入邊咧係有彼此嘅，所以如果你哋因為其實同呢個對方而家嘅關係麻麻地，好懷疑其實呢個佢有冇忘記你哋啊？咁我覺得咧你放心啦，絕對冇嘅。呢個人心入邊係絕對有第三組嘅朋友嘅。咁當然我覺得如果你話要關係有一個突破係啦，有改善咧，仲好多嘢需要傾嘅。咁而睇得到就係將來可能都會糾結一段時間咁樣，係啦。咁呢一個就係而家你哋一個氛圍，就係好講一個一對一嘅完整性，同埋一個長遠嘅發展咁樣咯。係啦，同埋裡面要有好多嘅妥協啊，就係咁。係啦，咁呢個人咧對你嘅感覺係點咧？出現咗權杖四同埋寶劍七，咁其實咧我諗佢。首先，如果印象嚟講咧，就覺得第三組嘅朋友咧係一個幾坦率嘅一位嚟嘅，反而佢哋咧就可能喺將來就覺得有啲嘢可能佢哋即係唔能夠咁直接同第三組嘅朋友講，我覺得佢可能有啲，譬如心入邊有啲感覺啊、隱瞞啊，或者係總之唔想俾你知啊。但係咧，而家咧佢對住你嗰種感覺咧，其實你哋俾到一個好大嘅希望佢。我唔知呢個人咧，其實過去嘅經歷會唔會即係經歷過一啲愛情嘅失敗啦，好多愛情嘅失敗，又或者係令到佢即係身心都非常之疲倦啊咁樣。咁所以其實你哋嘅出現咧，對佢嚟講係一個好有光同埋係好開心嘅一個相遇嚟嘅。你哋可能喺一啲社交場合認識啊，即係可能係朋友嘅朋友啊，總之係一堆人裏面認識，有一個團體裏面認識啊，又或者係公司裏面認識啊，或者係一啲婚宴場合認識啊，總之係一啲一個好歡天喜地嗰個場合去認識嘅，我覺得。咁另外呢個係一個小小嘅意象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好想同你可以開開心心咁樣去建立一段輕鬆同埋有熱度嘅關係嘅，而你哋嘅特質咧都俾到呢個佢咧係覺得呢一樣嘢咧係可行嘅，係真係做得到嘅。佢同你哋一齊咧，我相信係好開心。你俾到佢一種好開心嘅感覺，同埋一種幾樂天嘅感覺。第三組嘅朋友咧，可能諗嘢比較快啊，比較直率啊，比較坦率。咁我覺得佢係好欣賞你哋呢啲特質嘅。但係到將來咧，佢咧係內心咧好難去有即係。覺得好難去同你哋去坦白啊，去講啊。第三組嘅朋友，你哋呢個對象咧，有啲感覺咧，都好似收收埋埋咁樣，唔係咁容易去講嘅。又或者係呢一個人咧，其實佢自己面對住生活好多層面嘅嘢，其實咧佢已經係用佢自己各樣嘅方法去處理，係啦，盡量咧就唔好太影響關係。呢個人有機會可能好忙啊，又或者係佢自己本身有讀緊書啊，總之或者生活上面好多嘅壓迫啊，你哋會覺得咧佢好似係用
用盡晒佢自己嘅力氣，用盡佢自己嘅方法去處理佢自己生活嘅難題。好多時佢都會比較去講呢一啲嘢多一啲嘅，係啦。對於感受上面嘅嘢，佢未必咁容易講到。而且第三組嘅朋友都可能俾到佢呢種感覺，唔知係咪你哋本人都好忙啦，又或者係好多嘢要處理嘅，生活上面大小嘅事務都關你事嘅，屋企有一大堆嘢要處理嘅，以至你其實咧都係用緊你自己各樣嘅方法去處理你生活上面嘅嘢咁樣咯。同埋咧，你哋如果係牽涉到一啲比較複雜嘅關係咧，就會好似呢段關係就係好難去好自然咁樣去發展，但係咧你哋各自各都已經揾緊好多方法去協調咁樣，係啦。但係當然我覺得呢個人咧，其實心入邊咧佢係好想呢段關係係可以見光嘅，咁但係奈何可能將來咧都仲有一啲嘢係令到呢段關係都仲要係要秘秘密密咁嘅意思咯。你哋抽到錢幣8同錢幣6啦，好講物質嘅嘢啊。呢個人覺得咧關係咧其實咧好大程度需要物質嘅支持，同埋需要咧大家咧真係站喺對方立場去講，而佢覺得第三組嘅朋友咧係可以好幫到佢哋嘅，係啦，不論生活又好啊，感情又好啊，現階段咧都仲可能係講到一啲物質上面嘅嘢，因為你哋過去可能比較少講內心嘅嘢，嗱將來會有嘅，係啦。咁而家咧佢會覺得都係先努力工作先啦，同埋覺得如果同你哋段關係都係需要穩定嘅時候，即係努力工作或者係一啲生活上面嘅嘢，生活嘅一啲細節咧，真係不可或缺。所以咧，其實佢係好專注佢而家眼前嘅生活。如果你話其實因為咁樣咧，而令到佢好少揾第三組嘅朋友，令到你哋覺得佢冷落咗你哋咧，其實我覺得佢冇太多嘅心思話冷唔冷落，而係只不過佢真係覺得物質金錢喺感情嚟講咧係一樣好重要嘅嘢，佢要先要處理呢一啲嘢。咁如果你話唔係，其實咧你都覺得呢個人咧其實都幾恆常揾我，或者係佢都好講細節咧，咁佢就會覺得透過一啲物理，透過一啲真係睇得到嘅，你觸摸得到嘅，或者得好實在嘅嘢咧，佢去表達對你嘅關心。因為呢一個對應都係一個太陽處女座嘅能量，裡面好講一種即係我注意到呢啲細節，我知道譬如你唔舒服，我會同你噓寒問暖啊，甚至買啲成藥俾你啊，甚至同你睇醫生啊，日日去提醒你唔好食呢樣，唔好食嗰樣啊，要注意休息啊，好多呢啲細節度嘅嘢咧，其實佢都注意得到嘅。佢覺得關係咧係需要講求一個細節度，並且要身體力行，係有行動咁樣去呈現出嚟，話到俾對方知呢個就係我嘅關心啦咁樣。咁如果你哋話係唔係，其實我都好想要一啲心靈上面嘅一啲感受上面嘅嘢咧，暫時嚟講好似呢啲係比較欠奉嘅，但係佢嗰個呈現手法就係講緊一啲服務性嘅嘢，一啲我真係做出嚟，又或者係佢好多時會譬如同你出去，佢都會有一個好大嘅籌劃啊，好大嘅計劃啊咁樣。我哋今日去邊啊，或者去旅行嗰陣時，佢都係負責去計劃行程嗰一位啊，甚至佢俾埋錢買機票啊、book 酒店啊等等嘅嘢，就係呢啲就係講緊個細節度咯。所以咧，其實你同佢一齊咧，關乎到呢啲生活小細節咧，第三組嘅朋友咧係覺得好放心嘅。呢個人咧個計劃性咧都幾重啊，我覺得。咁另外之後佢又抽到錢幣6啦，係一個月亮金牛座，亦都係講到咧我嘅安全感就係基於一啲好實際嘅條件同埋一啲好穩固嘅嘢，我唔怕悶，係啦，最緊要我唔怕悶，但係咧裡面啲嘢好尋常、好落實，咁都已經係一個極大嘅安全感。呢一個就為之一個好嘅關係啦，對於佢嚟講。而第三組嘅朋友咧，正正亦都係俾到佢呢一樣嘢。第三組嘅朋友咧，我諗你哋嗰個忠誠度咧，其實都好足夠，係啦，咁令到佢有一個好大嘅安心。所以呢個人咧，其實係覺得而家呢個層面上面，好似仲係一啲比較物質上面嘅嘢，但係
其實我覺得佢內裏或者你哋內裏都係要求一啲心靈層面嘅嘢，而呢一樣嘢咧係有嘅，放心一陣間再講。咁而家咧佢會覺得之前可能佢覺得佢籌劃好多嘢，但係後尾同你哋相處落啦，或者喺呢段關係裡面咧，佢覺得大家可以相輔相成。你幫到佢之餘，佢又幫到你，大家就係一個咧互相幫忙嘅一個情況，而令到咧呢段關係咧可以得以發展咁樣啦。咁我覺得你哋同埋一個小信息就係，我覺得你哋都好中意一啲飲飲食食啊，或者一啲生活上面嘅享受啊，或者一啲裝潢啊，即係譬如家居嘅裝潢啊等等嘅嘢，你哋都好注重，你哋會好用心咁樣去建構將來屬於你哋兩個人嘅屋企嘅，係啦。咁呢個人咧，我覺得佢如果即係同你哋係有計劃，或者你話啊未咁深層嘅，我哋係曖昧或者係即係暫時都好拍咗拖好短時間，而家只不過關係麻麻地咧，我覺得呢個人咧一路同你相處落咧，你哋段關係咧裡面會講到一啲好多物理層面嘅嘢，又或者係生活層面嘅嘢，就係呢一樣嘢會令到大家都會好有安全感，因為呢啲嘢正正就係生活啦嘛，就好落實啦嘛，所以咧大家都會覺得好安全係啦嗰種感覺。咁另外就之後你哋個發展就抽到聖杯二同埋寶劍三啦，就係你哋首先唔需要質疑對方個心有冇理，又或者你有陣時都會 question 自己啊，我對感情有陣時我都覺得有啲好似飄忽咁樣，但係我覺得咧喺而家呢個階段，你覺得你哋彼此嘅相遇咧係有一種靈魂嘅契合啊，同埋裡面咧有好多愛啦，同埋一種好令人舒服、好自然、好自在嘅感覺。金星巨蟹座裡面講到即係你哋嘅關係就係透過好多情感嘅交流慢慢去發展嘅，因為而家睇上嚟咧呢個佢咧可能睇嘢都係仲係比較物質一啲好實在嘅條件、實在嘅嘢，但係咧我覺得咧到真係你哋兩個嘅發展咧，會慢慢係傾向一種比較有深度、比較有靈魂上面嘅交流，講到情感嘅嘢，或者正正係透過形形色色嘅彼此嘅造就，係啦，我做好多嘢都好在乎你，或者有好多行動上面嘅嘢俾到第二組、第三組嘅朋友，又或者你哋做好多嘢俾到對方知道，其實你哋個心係在乎嘅，以至你哋嘅關係會越嚟越穩固，即係起碼個心嗰份感覺係肯定先，係啦。咁呢度就係聖杯二嘅信息。咁另外將來抽到寶劍三，我係咪好唔開心呢？我覺得裡面就係講到一啲條件上、一啲客觀條件上面仍然係卡住咗你哋，令到你哋咧會有唔開心嘅感覺，或者有一啲疑問。但係我覺得綜觀呢度咁多個牌卡咧，所以能量比較好，所以咧呢張寶劍三咧，我覺得可能係你哋有時候會有一啲缺乏安全感嘅感覺，又或者如果你哋牽涉到一啲複雜嘅關係咧，我覺得呢張牌咧就係講到一啲好第三方嘅能量啊，或者啲將來好多個人每個 parties 嘅一個利益啊，呢啲嘢咧仍然係需要有待去傾，有待協調。咁呢啲嘢係一定係需要時間嘅咧，一定係要多方面參與添。咁呢樣嘢我諗可能第三組嘅朋友會覺得好唔容易，真係啦。如果牽涉到一啲比較複雜嘅關係，但係我覺得咧因為始終今日嘅信息都係比較短，睇緊嘅都係3個月嘅進程，咁所以我覺得喺呢個時間咧係有唔開心嘅時間，但係咧我覺得你哋兩個係會共同咁樣去前進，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咯。同埋裡面咧都會講到好多雖然係好多嘢要去傾，要去協調，但係呢啲嘢咧其實好大程度可能牽涉到一啲好物質嘅嘢，而呢啲嘢咧就係正正呢一個人咧而家儲備緊嘅嘢啊，係啦，咁佢儲咗一堆物質，儲咗一堆物資，或者係一堆金錢，或者係已經係籌劃好多嘅計劃，好多嘅細節度，好多嘅方案，到佢去傾去協調嘅時候咧，咁佢咧就會有
有更加大嘅把握去傾得成，令到方方面都覺得呢一個方案咧係合宜嘅，咁就令到大家都皆大歡喜啦，就會有呢種感覺。而呢啲嘢咧有冇辦法去同你講咧？我覺得咧啱啱開初都可能會滲啲，你覺得未係太落實嘅啲嘢，但係你可以肯定嘅咧就係呢個人咧，其實咧你同佢咧都會係好想有你哋共同自己嘅一個屋企，係真係屬於一個1對1嘅關係，大家彼此咧都係對方嘅一個避風港，一個安全感嘅來源。咁但係呢一樣嘢正正要去落實嘅時候咧，就未必話咁一時三刻可以做得到。咁但係咧佢應該都會講到俾你聽一啲佢嘅計劃啦，佢嘅方案，又或者係第三組嘅朋友你自己點樣睇咧？你嘅計劃咧，你嘅方案係點咧？大家係會互相交流嘅，縱使大家交流完之後都唔認同，呢啲都真係需要時間喎，都唔係咁容易喎。咁呢啲係往後嘅事啦。但係咧，我可以知道嘅咧就係呢一樣嘢咧係會一步一步咁樣咧可以 resolve 到嘅咁嘅意思。咁但係我諗裡面咧都的確咧可能需要一啲時間，同埋咧有陣時情緒上面都會有起伏，因為寶劍3都會講到一啲好糾結嘅時候。呢一樣嘢咧可以點樣舒緩咧？我哋聽下天使有咩講啊！嗱，天使第一樣嘢就同你講啦，唔需要擔心。呢兩張神諭卡咧係建議俾第三組嘅朋友嘅，咁所以正正就係天使知道將來你哋有寶劍3呢一樣嘢就會唔開心或者有啲懷疑，但係天使就想同第三組嘅朋友講唔需要擔心，係啦，人係有好多感覺嘅，你會接納自己有唔開心、有擔心、有忐忑嘅時候，但係天使就同你講，呢啲嘢咧知道就好，往後咧慢慢就會 OK 噶啦，唔需要太過糾結。正正就係呢張神諭卡講嘅嘢，就係work through your feelings， 係啦，感覺係啦，從你嘅感覺裏面咧，慢慢你會揾到一個方向。我哋呢度講到一個月亮喺白羊座，係好講行動嘅。你個安全感咧，正正就係因為咧，我覺得你哋段關係咧，其實落實嘅嘢或者一啲物質上面嘅嘢，即係呢個人咧係做好多嘢，或者你哋做好多嘢咧，去為段關係好，其實彼此都知嘅，清楚同埋信任嘅，係啦。咁但係至於有陣時有啲挑戰嚟到嘅時候咧，都不免啦會有懷疑。咁所以呢啲懷疑嘅時候咧，白羊座嘅能量就同你講，請你回顧翻其實大家彼此嘅付出，彼此做過嘅嘢，俾對方睇得見嘅嘢，感受過嘅嘢咧，可以好好回顧。呢啲嘢都係成為你哋嘅信心啊，對呢段關係。所以宇宙同你講，唔開心一定有嘅，將來會有少少來來回回啊、起伏啊，呢啲都有。但係咧，從呢啲感覺上面，從呢啲起伏裏面咧，你慢慢會有你自己嘅一個 plan， 係啦。咁呢個 plan 咧係可以 work out 嘅，同呢一個區，同埋你要同佢去講清楚，或者係表達清楚你自己嘅諗法、你自己嘅意念。喺呢個work through嘅過程裏面，去同你啲感受去共存，呢啲感覺就係指引你下一步要點做。你不妨可以同呢一個對象去交流，因為我睇得到就係你哋將來咧係會有幾多嘅交流、幾多嘅互動嘅，即係不怕係啦，不妨去同佢講你嘅感受，係啦，呢個對象會絕對會明白。而且咧，當呢個對象同你哋講佢嘅感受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好好去接納，用你嘅行動去支持佢，表示你嘅理解，咁絕對對你哋段關係咧有一個更加穩固嘅一個作用喺度。咁我覺得成件事咧就好，即係可以望得好遠嘅，但問題你願唔願意去即係邁出呢一步咧？你啲感覺係會指引你嘅，而天使就同你講唔需要太多嘅擔心，即係有譬如你驚，你就可以揾佢傾，或者你將你嘅擔憂去直接同佢講，係啦，咁已經可以㗎啦。因為我睇得到咧，你哋嘅細節度咧，其實係真係都十分足夠。即係當你同佢講你嘅擔心或者你各樣嘅感覺，即係可以係正面，可以負面嘅。即係有陣時可能唔開心有陣時你覺得好開心，因為佢做咗某啲嘢，你覺得好安慰、好欣賞嘅，其實可以
以全部都同呢一個對象講，而你得到嘅回饋咧，正正就係成為你哋鞏固關係一個好重要嘅資源咯，就係咁啦。咁呢一度咧就係宇宙俾第三組嘅朋友嘅信息啦，係啦，希望你哋中意呢個信息，咁啊即係啦，放心，呢段關係咧係可以慢慢去 work out 嘅，同埋多啲信任彼此做嘅嘢，多啲去肯定彼此喺呢段關係嘅付出咧就可以嘅啦。希望你哋中意呢個信息啊！咁如果你哋中意呢個信息咧，就記得 like、share、comment 同 save， 係啦，聽埋先走啦，因為呢一啲動作啦，呢啲行動咧，其實都可以幫助 Patty 嘅影片咧帶到俾更加多嘅朋友。咁如果有更加多嘅人去聽到呢個信息，而佢哋都覺得有一啲療癒咧，咁其實第三組嘅朋友都創造緊一個好好嘅能量。我成日都話能量係會流動嘅，希望咧又會有一啲好嘅能量回流到第三組朋友嘅身上，希望你哋愛情都順利。咁另外 Patty 有 Instagram， 好歡迎你哋 follow。咁喺我未有video 嘅時候咧，你哋都可以睇下 Instagram 裡面嘅 Oracle Message 啊嘛。咁另外呢個係一個大組占卜啦。咁如果你哋今日聽完呢個信息都覺得呢個信息好對應，歡迎你哋喺 Instagram 揾我，或者email 揾我，想做翻一個個人信息咧，就可以透過呢兩個途徑做翻個查詢同預約。咁另外最重要就係訂閱啦。咁如果你哋一路有睇 Patty 嘅信息，未訂閱嘅就記得訂閱啦。咁如果係新朋友第一次嚟聽 Patty 嘅信息，都覺得哇呢個信息真係對應到我喎，咁都懇請你哋訂閱啦。因為如果你哋一路有睇 Patty 嘅信息，或者係撳翻 Patty 之前嘅信息咧，其實我有做兩個語言啦。咁而家咧我嘅 video 咧影片咧都做一個語言，但係我有做字幕。但係我想講咧，做字幕嘅時間咧，其實比起我用兩個語言去拍片咧，係更加多嘅。即係我意思係做一啲好嘅字幕啦，一啲美觀嘅字幕用嘅時間同埋心神咧，的確係比真係講兩個語言仲要多。咁所以如果你哋覺得 Patty 呢個心思都值得鼓勵、值得肯定嘅話，就懇請你哋嘅訂閱，即係啦，記得訂閱 Patty Penguin。先多謝你哋，係啦。咁今日嘅占卜時間咧就嚟到呢度，我哋下一次嘅占卜時間再見。